我哋聖母出遊，我哋念玫瑰經之後，聖母得罪寶物，數之不盡嘅殊榮。但係呢啲嘅殊榮，呢啲嘅榮譽係點樣得嚟嘅咧？神學家夏史國咁樣話：如果我哋忽略咗聖母，我哋點可以睇見耶穌成嬰咧？意思就話，如果我哋忽略咗聖母，我哋點樣睇到耶穌基督咧？所以聖母種種嘅殊榮，聖母種種嘅稱譽，唔係因為佢自己，當然係佢，但係更重要嘅就係佢為我哋孕育嘅主耶穌基督。係耶穌令到聖母，係基督令到聖母有種種嘅殊榮。所以呢個係我哋今日更加要認清、更加要明白，我哋敬禮聖母嘅唔係單單聖母，而中心核心嘅地方就係佢手抱住嘅嗰個耶穌基督。如果唔係嘅話，我哋好容易被好多人誤會，尤其是基督教嘅弟兄姊妹，佢哋時時誤會我哋係乜嘢？我哋拜聖母，係咪啊？我哋拜聖母，其實我哋唔係拜聖母，我哋拜聖母抱住嗰個係邊個啊？耶穌天主。我哋嚟呢度，我哋係敬拜嘅係我哋嘅天主，唔係聖母。不過係聖母將耶穌帶咗俾我哋，呢個先至係我哋信仰嘅核心，呢個先至係我哋信仰嘅焦點。所以好多聖母像都抱有耶穌，係佢將耶穌帶俾咗呢個世界，係佢將救恩帶咗俾我哋呢個人類，就係藉住主耶穌嘅降生成人呢個奧蹟。所以我哋要慶祝，我哋要明白，我哋真係要揾到我哋信仰嗰個焦點。所以今日慶祝我哋堂區嘅主保天主之母節或者基督之母節都好，我哋更加要睇到耶穌同聖母嘅關係，亦即係睇到耶穌同我哋嘅關係。點樣可以更容易？除咗係打開本聖經，可以揾到有關耶穌同聖母嘅資料咧，我哋可以有好多好嘅方法。譬如話，我可以透過聖母七苦同埋聖母乜嘢七樂，去更容易咁記得原來聖母同耶穌嘅關係係咁密切。大家知唔知聖母七苦係邊七苦啊？有冇人唔知啊？都有咯，好唔好？就算你知，可能你都唔記得咁所以我上網為你哋揾咗好多資料聖母七苦同埋聖母七樂。聖母第一個痛苦係咩咧？就係早兩日嘅彌撒裏邊，尋日嘅福音裏邊講嘅西默盎接到耶穌聖嬰嘅時候，佢預言乜嘢你將要受苦，好似咩？一把利劍插喺你嘅心裏邊插喺心裏邊。呢、這個就係聖母第一個嘅痛苦。藉著西默盎預告俾佢知道，聖母唔明白，聖母接受，所以佢將一切不存心中。我哋都一樣嘅，我哋有時唔明白點解我哋要受苦，人點解要痛苦，天主咧要我哋去受苦，我哋都唔明白。所以我哋要學習聖母嘅，就要將呢份痛苦，我哋好咁去面對，好接受，而且將唔明嘅嘢唔緊要嘅，擺喺呢度咯，係咪啊？默存心中，去接受就夠㗎啦。因為如果你越想解釋點解痛苦咧，其實係咩啊？係更加痛苦嘅事嚟嘅。所以我哋唔好解釋我哋知道就夠㗎啦，默存喺心裏邊。好啦，第二苦係咩咧？第二苦就係又係早兩日嘅聖經哈洛德嘅暴行，令到約瑟同聖家要點逃難要走路。第三苦就係耶穌12歲嘅時候，耶穌玩失蹤。耶穌喺聖殿冇
住佢父母約瑟瑪利亞翻屋企，行到半途，佢哋揾仔，唔見咗個仔，真係好痛苦。今日就容易啲，係嘛？今日揾仔唔難，有 Facebook 有 WhatsApp，掟晒出去，大把人幫你揾但其實呢度更加重要嘅意思嗰份嘅痛苦，其實要我哋明白將自己嘅仔女要點天主俾你嘅，其實你要將佢俾翻天主意思，即係送你啲小朋友、你啲仔女，唔好瞓覺你講記得第日要做神父、做修女，係咪唔好捨得真嘅，人哋個仔女做神父你就好開心啦，好拍晒手掌。自己個仔、自己個女做神父、修女你就唔捨得，就好難過但係睇下聖母嘅痛苦係咪唔見咗耶穌係痛苦，但係耶穌好清楚話俾佢聽，嗰度先至係我哋嘅地方。所以希望各位做父母嘅繼續培養你嘅小朋友入修院、做神父、做修女呢個區比較多啲修女會聖科寶血即係可以隨時揾佢哋分分鐘好快速就做咗神父、修女。第四苦係咩咧？過多幾個月咧係佢睇住耶穌孭住個十字架去刑場去送死。第五苦係耶穌被釘住十字架。第六苦係要喺十字架上邊將耶穌嘅聖屍卸下抱喺懷中嗰種嘅痛苦。最後嘅就係將耶穌送入墳墓埋葬。所以呢七苦喺聖經裏邊講緊嘅就係聖母同基督嘅關係。好啦，掃完苦即係要講咩開心啦，係咪堂區瞻禮苦完之後就咩係快樂呢七個快樂係咩咧？第一個開心快樂嘅就係聖母領報，成為救主嘅母親，呢個係最大嘅幸福。聖母想象唔到原來揀到係佢，所以佢好開心。其實雖然有點不敢相信，但係最後佢接受，願意承行主旨。所以聖母領報都教到我哋接受天主嘅旨意咧，就要點開開心心就算嗰啲旨意唔係你想嘅嘢你都要開心接受。有多時我哋只係希望咩咧？我哋唔係承行主旨，係咩天主承行我旨所以你祈禱嘅時候係咩希望天主聽你話，但其實天主會聽尤其透過聖母為我哋轉達。更重要嘅，我哋要聽天主嘅話，開心咁去接受天主俾我哋不同嘅安排、不同嘅旨意。第二個喜樂嘅就係去探佢表姐依撒伯爾，將耶穌同埋佢嘅表哥約翰洗者嘅相遇使佢哋兩個人嗰種嘅奇遇之中，依撒伯爾感到嗰種嘅喜樂，令到聖母都好開心。唔單止係咁，聖母嘅喜樂就係佢去探表姐，去服務。喺服務之中，我哋先更加體驗到嗰種付出、犧牲嗰種嘅精神、嗰種嘅喜樂。所以我哋要多啲服務唔單止服務堂區，亦都要服務咩服務社區服務教會咁喺呢度咧，我哋最近嘅一個好重要嘅機構係咩勞工中心阿父喺度勞工中心，我哋要服務我哋嘅工人我哋嘅所有貧苦大眾，呢個係教宗嘅意思，係天主嘅意思。所以我哋要去服務好似聖母一樣，就會得到最大嘅喜樂。第四樂嘅就係賢士來朝3位賢士由東方去朝拜耶穌，肯定咗耶穌就係默西亞天主子新生王。第五樂嘅就係聖母喺聖殿問返耶穌失去嘅其實唔係失去，係變咗另一個嘅經驗喜樂。就如果大家真係送你啲小朋友去做神父修女嘅，其實你唔係失去一個仔，
失去一個女，其實你係更加多咗一個仔，多咗個女，因為最能夠關心屋企嘅，能夠隨傳隨到嘅，可能就係嗰啲入咗修院、做咗神父、做咗修女嘅人。呢個真嘅好多時好多家庭就面對緊自己嘅家人仔女太忙冇時間唔得閒，但係最容易有時間嘅亦都係我哋神父同埋修女，所以呢一份亦都係更加喜樂你以為所謂唔捨就唔乜嘢唔得啊嘛宗教話捨得，唔捨就唔得，捨住就更得到更多添。好啦，第6個喜樂就係死而乜嘢復活，耶穌復活為聖母最大嘅喜樂。而當然最後最重要嘅喜樂係咩啊？聖母升天，聖母升天，因着耶穌基督天主俾佢免去咩啊？即係原罪係咪？12月8號慶祝咗無染原罪聖母跟住8月15慶祝乜嘢啊？聖母升天種種嘅一切都係話俾我哋聽，我哋要跟隨聖母有苦亦都有樂，呢個就係我哋嘅信仰，就係我哋嘅人生。希望大家好好咁聖母對天主嗰份完全嘅服從，完全嘅承行主旨。